得。哇！問題係咧，有啲點點。有啲嘢跌咗落個地下度嚇。明白。哇！黐埋咗一嚿。喂，跌咗山燈。我跌咗個杯喺個地下度，唔知去邊。唔係點解喎？山燈下低。Hello。你睇下低，你睇下低。鎖燈嘅。呢隻新嘅咁啦。好正。我可以咁樣。所以我咪話冇可能係呢架車咯，因為你唔通一轉車1個幾鐘，但係得個5分鐘休息㗎。不過我喺度。唔好嘈，唔好嘈。原來呢個專嚟擺車嘅。坐下後面先。開個窗先，有啲熱開個窗先。你咪開咯。唔關我事。你都成日。呢應該條五字軌嚟。下次唔好掹我叉電啦。開香片咯喎。哇！唔好，真係唔好播。呢部新車。播下歌先。909。嚇？909即係咪即係嗰個前大口仔 ？BS 前大口仔嚟㗎。呢個6個一哥嚟嗰車嚟。一哥嚟㗎。149嚟。呢部唔係6個跛前自軌車。呢個係1A 嘅。U hyphen 6個跛時喎。咦唔係喎？呢架車係大口仔嗰架嚟㗎。即係藍色嘅大口仔嚟㗎。知道關咩事啊？搞掂，可以叉。盞燈又好正。你唔用嗰個叉？我冇帶線啦。下次帶線。同埋有我真係聽你聽唔到啲靚聲。客廳度好多風筒聲。係好正。喺呢度啊嘛。哇！呢個冷氣勁啲喎，呢個鎖好多。咩長咯？呢個長頸鹿咁。西樂波係6排高樓。我出咗啲嘅先，冇人住。又玩 iPod。哎，真係。對面鐵架講係事。真係呢個。OK。咁係隻狗喎。嗰度。呢度。野狗嚟喎。係野狗嚟。冇人窗口度飛。呢個有野狗嘅，點解會？哦，喂！呢個真係一哥嚟嘅。咩嘢歌啊？一哥嚟嘅呢個。乜嘢一哥？呢種 B8L 型嘅一哥。OK。好正。當970同970已經是同時到，你會揀970。我睇車型。係啊，我好憎可以換到㗎，好亂啊！好憎。又真係嘅。所以我咪嘥，我都會俾翻可以換到。無論嗰條，你知我俾嗰條5955。你知我俾啲老師發現我用WhatsApp。我知啊，你話咩？你話俾人開 CCTV 啊？哎呀，係咁上下嘅啦。呢隻車個車位擺咁高。咩啊？哇！呢個扶手咧〜呢揸線佢個布就喺度喎。呢條線卡唔好。係私人風景。要安全。呢程車想唔想瞓覺？要安全啊！你想唔想瞓覺呢程車？我好精神。喂，要安全。扣安全帶，一定安全。我哋呢程車，你應該知道呢程車要坐幾耐㗎？1個幾鐘啦。你識聲啦，過嚟。睇唔係1個幾鐘咁耐。2個鐘啊！我條管好冇喎。好係。對面。
唔係因為咧塞車嘛啫。唔係啊，因為咧你係算一啲唔食啲粉紅色嘅。係啊，唔係紅色嘅咩？點解無啦啦變咗呢個？唔係藍色嘅咩食物？Hi，都係咁。哦，呢個翼哥啊， 909啊，翼哥嚟嘅，呢個一個嚟嘅，咁咧Oscar 一個，咁啊佢就係一哥嚟嘅呢個。咁佢就行機啦，咁我就唔關咁多嘢啦，咁我就可以播下歌啦，咁樣啦。喂，你攞部耳機嚟啊！我想聽一聽，我想聽櫻花樹下你。你有冇睇過陣間唔唱？嚟啊！但你俾我播晒先。好。我公喺度聽緊嗰啲精選老歌，我公係用冇聽到啫。我公係我話卡嘅。你話高啊？公。哦。一個嚟嘅聽。點翻算下？邊度唔識聽啊？好，你用9巴 WiFi。做咩啊 Thank you。做一定有。有嚟嘅，有嚟嘅。哦。有啊。呢邊咪有咯。OK。咁就得咪？咁就得啦。係算喺呢邊啦。好好唱。咁大聲嘅。你爆啊嘛要。我同阿肥仔搭㗎。我話肥仔搭嗰陣。我點解嚟聽呢個版本嘅？演唱會有。點解你唔聽當有第二個版本？你唔講？你 MV 又真係。啊！你唔知道 MV 嘅咩？我唔知啊。首先發出呢個。等陣。櫻花樹嘅英字，以前布條做乜嘢咧？你想整肉㗎？係啊，整肉多啲。奶粉廣告895。咩事？呢個好舊喎。唔係有幾個版本？咁你俾新嗰個我啊！16年前呢首歌。呢個3年前嘅。啊係係呢啲。好衰啲人整嘅而家係，你睇唔到咩？睇唔到？啲人戴口罩啲人黐嘅。我試完出嚟嘅嚇，點解唔好話生啫？你冇話生，我成家一班，唔係咪63幾時少人用米匙嘅？係啊，因為618，因為啲人多啲出，啲豆廳多啲出去嗰啲元朗，市中心，我哋啲荒山野嶺咧冇嘅。洪水橋，係啊，洪水橋荒山野嶺。16年前首歌。嗰時呢個我食過，幾靚仔。有冇後面？
你嗰幅相係勁唔情願啊！個樣。係啊，你係咩？你望下。我幅相唔係啫，因為我好攰打完波。我打完波好攰啊！個阿 Sir 勁開心。係咩？係。我個樣比較蝦面嘅成都。我哋有啲知哦，我記得啦。我記得點解啦？俾人鬧完。唔係啊，我嗰日影唔到500、300，啱啱好走咗。所以你勁唔開心。係啊，谷氣。不停喺下面。揾首歌俾你聽，好聽。沙律 V 兜入面。Suki 啊！啲左邊開咗 Suki 啊，跟住同個草打嚟台。即係我俾首好聽嘅歌嘢聽。咩歌啊？哦。睇住坐監喎嗰個。喺旺角聽到喺街度，我諗應該報警係。下一電話簿啊！我以前成日做83做嘅118咧，你呢度打邊爐，我好記得。我都唔知咩海底撈。打邊爐。撈仔喎識。望。呢個係咪就係傳説嘅大牌 ATM？係啊。你有嗰次啊？係啊，但係我真係唔記得，有時講㗎。咩過嚟上嘅？唔係，應該上。又嚟。我 lift 㗎嘛，我 lift 佢㗎嘛。晏啲俾38可能。38好多呢啲。咩可以入戲面？想問嗰啲 N 幾屎塔益水價。哦。我想問嗰啲咩？呢啲個 M 嗰啲 N 幾即係依6 M 咩啊？嗰啲 N 幾啊？咩 N 幾啊？即係有啲呢個 M 叫 N24，有啲呢個 M 叫 N26，我都唔知咩意思。呢個 M26。呢個 M 咧有即係有簡稱嘅咩 N26。大學城街啊嘛。唔係。The next stop is Nelson Street. 64K 污糟牌嘅。是乃路城街。好似係加到係咪中個咩加加到你一場牛屎夠臭嘅車仔。北咸中先係㗎。啊，仲有嗰啲巴士係個轆直接踩過去。嗰啲咧有樹檔嗰啲 ATM 喎。嗰張咁遠。啊，仲有70XX啊，唔係啊，係嗰啲係沙之前38啊，唔係嗰個係咩咧？大嶼山1號牛屎踩牛屎。我喺呢度等車上面排到去呢度。啊，唔係，我喺後一個站啊嘛，好似。我唔記得喺邊個站定後一個站。靠住一鐵甲啊！係94。994高轉㗎。或者94佢個車尾嗰把咧好大個㗎。坐呢度啦，坐呢度啦。即係拎車仔，坐呢度。恭喜俾人頂凳咧！恭喜啦！ The next stop is Montfort Market Complex. 咦，算啦。你問題啊嘛，等你。呢度下一站是旺角街市。係嘛？黐實咗佢咪？黐實個電話喺窗口度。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. 請系好扶手。係咪路方嚟？唔係朗豪坊。嚇唔係路方？啊係，好似係，我嗰個冇嚟。我個電話可以插電喎喺度。係啊，記得。有線可以攞認清聲。係。近日撞到你哋啫嘛。唔緊要。呢個咪就係士巴商場啊！士巴點解？唔係講荷里活冰室。好似三灣地禮啊！Suki 啊！Suki
啲礦山嘢嚟，你今日係咪大陸落上水啊？偷渡啊！你偷唔到啊？唔係啦，你咪要去我係上水啫嘛，上水好粉嶺。好遠喎。你過送貨啊而家？做 Kita 咯，Kita Rider。遊車河上邊。我有諗過做。18歲做唔做到啊？18歲你揸車啦，你做你個8字位啦。你大過去做 Kita 都得㗎，都好多錢賺嘅。即係唔係你幾準時？我個同學咪一日跑咗9單，賺咗4嚿水咯。咩啊？可以啊。450咯。我做 Kita 先最大個。我同你做埋一齊。點解咧？揸嘅咩車頂頂你啫嘛，唔係頂我啊！唔好打我。快啲出翻個耳機啊！收到。收到。我想聽華語音。你唔好聽啲唔應該聽嘅歌。唔係喺旺角度報錯監。華語最大型長相計劃。一個幾鐘。遙遠嘅洪水橋。幾好睇喎！iPad 後面標誌。喺學不如校嗌咁去水塘錄櫻花樹下。可以嘅，不過我唔係好記得個歌詞嘅。即係喺學校個 iPad 裝咗 WhatsApp 聽唔到。我喺學校個 WhatsApp 裝，我喺學校個 iPad 裝咗 WhatsApp 嘅。學校會知道嘅，佢唔捉我咯。遲到上。我哋班課 CCTV。有。我啲同學唔要舉中指喎。哇！個825咁快嘅，果然係高轉車。人頂住佢，因為我就頂住佢。果然係高轉，果然高轉車。頂住佢啊！正常走咗嚟，我唔收大景，嗨到走，真係講俾人明嘅走啊！佢個公里數一樣，唔係公里數同埋成一樣嘅，即係假喎呢次係。一時時嘅。3829死火。係啊，播下歌數。河馬壞車啊！跟住上 highway 㗎啦，快你㗎！安排個石油幾錢？下一站是美湖转车站，行程码条，East of the Handrail，请紧握扶手。走咗個冷氣出嚟。係咁，我啲冷氣風口。安全眼鏡。安全眼鏡好奇啊！咁嗰個皮凳嗰個度。咁又搬晒衫出嚟。笑咩 ？sorry， 個變態咧，變態喎，行過熱。我諗起我以前細個做嗰啲康復咧。新奇士產啊！新奇。啊 ，BBI 啊，繼續 BBI 美國有 BBI。收到。有嗰啲咁樣快相機。我想扮超速一定哇！我急啊！係落車，升個窗嚟。佢呢啲好大冷氣啦，買嚟下都係高住成個波嘢喺度，自己唔爆佢。巴士幾多錢？即係巴士券嗰時，即係你喺度落車，巴士你而家搭巴士㗎嘛，去到嗰度落車，搭另一個巴士平啲咁嘛，真係巴士券車。所以嗰條公路拍拖，唔需要，唔係3個人。係啊，可以同你搭㗎。唔需要。我諗過同你搭㗎。但係我想講，我哋有咁多時間同你玩呢啲咁嘅嘢。唔係，不過真係有啲嘥時間嘅，即係搭呢架車同佢搞幾多即係除非你話 AVL S1 啫，聽講 AVL S1 係冇咗最尾嗰排人。嚇？咩事啊？
36B 嗰架。係咯，嗰隻嘅蛋撻。唉，有啲熱。咦？使唔使買呢個 iPhone 口㗎？廿蚊，不過唔係荃灣，係啊，定觀塘都有。幾值嘅，觀塘冇啊。呢度地方去食，咗好多年真係。咩啊？你知唔知我以前我玩親嗰啲 OMS 咧，我咪揸咩歌？咪一車啦。都有冷氣口喺度嘅。幾百？嗰隻點解有個冷氣口喺度？嗰個咩嚟㗎？我買嘅，我買嘅。風扇嚟㗎。買嘅，唔係即係得個擺設嘅啫。會心理上會即係唔係風扇嚟嘅？唔係喐嘅，得佢純粹係啲巴士愛好者將即係巴士嗰個冷氣啊！推翼巴士啲攞嚟買咧，跟住咪我。哦，即係扭得嘅，但係都係嘛？唔係搶翻嚟嘅呢個係。我知，你唔係偷嚟嘅。唔係偷翻嚟嘅。我都想啊！追到頭先嗰個60 X，追到。遊客啊嘛。唔係啊！追到前一班10點50分嘅班，10點50分嗰個追到。係全港即係我哋入西九嘅時候，佢走嗰班係啊，嗰個全港啊嘛。計時間。呢個司機車上嚟好似我咁開門先啫嘛。我慘牌啊！點解 ABC 有93係？呢個32 M。好聽啊！呢個手掣。巴士。樣聲叫正。係我媽報告先。阿媽驚去元朗打劫。哎呀，唔好睇呢個農場 A.D. 啊，好似啲農場嗰啲。科游水嘛，叫佢真係。又話用一個農場廣告。農場廣告。唔好再摸你睇，一粒粒嘢啫，摸得多你手污糟嘅，成日摸頭佢，你成日摸點真？你成日摸咗你成日摸污糟嘅點解？啊！你成日摸嘅頭嘅，你睇我有冇？即係唔叫我叫我阿媽咩元朗喎，我落新去報咧，我問你阿媽姓咩㗎？我問佢點解唔姓陳？我問佢我阿媽都係姓陳。我問佢之後下一個名。我問佢點解唔坐落去 X？咁問邊個？佢係呢個落去邊個？邊個？媽。我知點解啊！你元朗邊度？係啊。去靚廁所。元朗探馬路。元朗邊度啊？大馬路咯。豐場街。黑漆機嗰邊站。喂，頂你！咁梗係過白事啦。係咯。啊唔係，喺邊度？鳳場街唔係喺鳳場街咯。唔係喺邊度去邊度？鳳場街去波咁樣，鴨寮街。鴨寮街即係深水埗。又要轉線。係你仲要行嗰個。唔係啊，等住去美孚嗰個天地轉乘。個美孚好多騷擾嘅人。好長㗎。喂，頂你！你又唔知道個巴士可以搭㗎嘛？你大巴268啦，268都得㗎。啊唔係，係都係6巴士咯，好似。呢個擺嘅啫，呢個就攞嚟擺嘅。唔係人落車嘅先。有時得 E21。我今日想去嗰個機場。插你嘴。嗰個機場嗰個咩候車區咩？你睇。有個好特別嘅候車區。我講過呢個廁所係政府廁所。所以我黐線。嗰個試先，機場。大家都上緊。我哋係 A34啊。A 係啊。咦？咁我咪錯晒咯！我啱啱 search 係 A43。A34先。下一站係肇人公路。再隨我搭 A33。A34就係冇係邊嘢咯 ？A34B 啊 A34 ？A 啊 A34。冇啊，冇 A 啊，一間都冇。我知啊，通常係115嚟㗎。係112咯。152幾好？仲有一堆 UBX 咯。係我就要向城家投訴啦，向龍運投訴。
380。不過發覺啲舊歌幾好聽。不如我哋入大西北嘅時候，我哋可以拍啲歐式片㗎，啲80幾80幾嗰啲歐式車。你如果嗰啲巴士啲燒鵝好可以。係啊，但係我哋可以拍坐喺啲我上次係搭K53，不過吹到快兩啲。我唔知好似唔好，我第一次入嗰啲巴士，啱咪第二次，好細個先。因為有時因為咧佢嗰個龍鼓山啦，K53。我搭K53，我上次你知唔知肥仔上次截到啊？即係無啦啦咧，無啦啦，我搭嘅 E33嗰陣，即係坐喺度啦，休息緊啦，紅華燈，同埋之後喂，你夠肥康城啊？頂你，肥啱啱上咗 E33，叫我柒啊！真係睇住個襟你，我拉咗 U-turn 翻去。我上次就塞呢度，我上次係塞呢度。雙門嘅先930 X，試牌。試咗930 X 去。揸死西應該就會。我喺948。跟住要上 highway。我塞呢度塞咗成20分鐘，我塞20分鐘。呢度係荃灣，嗰邊係荃灣啊，呢度係荃灣西，呢度就係荃灣西站。咩？504。我哋嗰度咪荃灣大會堂咯，你咪成日去嗰度表演啊嗰啲。我哋好中意歐四車。整嚟歐四有咩用？真係冇啦，歐四。呢度就荃灣西站啦。有排都未先講呢個站啊，呢個站啊。呢個站啊，嗰度海嚟㗎啦，嗰邊青衣㗎啦。我想入33B，我哋而家屯門啊。268M 好快喎。8M。268M。不過嗰個順聯98206至27嗰個係改咗。拍拖 OK 嘅。我真係好想帶部緊去拍拖過嚟。想帶部緊過嚟拍拖。貨櫃前面啲。嗰啲就荃灣啦。你記唔記得？你記唔記得？我識行啊。對面啫嘛，嗰個洪水橋紅園路嗰度。紅園路行對面馬路啫嘛。以為有幾遠，我見你唔知淨係俾咗唔知幾多。咁你嘅咪等車㗎嘛？我話嗱呢度斬樹嘅，呢度啲欄藤咧已經欄到咧，藤蔓啊！欄藤咯。你冇玩 Minecraft 嘅咩？我唔係好中意起屋嘅，我起鐵㗎。唔係我好中意起一啲，我好中意起一啲屋嘅。唔係一邊係咩？一邊係。 4個字咩？我馬路要。我唔係啊，即係嚟等車㗎嘛。幾點？我可以講埋上一班車。115咯。你睇下依啲幾點到啊？兩嚿加埋啊嘛，兩嚿加埋就咪。1:05分，12:35我記得係。另外一邊係乜嘢啊？驚中咗？A 加 B 啊！咁即係點樣啊？呢度中咗屎。括弧 A 加 B，成日括弧 A 加。嚇？呢個傻嘅，呢個傻嘅。我哋呢個冇太陽。29都冇咁耐咧。我呢個先冇太陽。係啊。好似唔係法國先有。點解冇太陽啊？呢架？但呢架應該有嘅。不過車頂啲 K 型嘅。咁樣弧形喎？點樣有？點樣睇有冇太陽板啊？你冇。而家出入冇啊？即係29分鐘。而家幾多點啊？即係我哋去到早餐嗰陣開車。唔係喎，哇！咁快嘅佢，咁快
快嘅，係咪發紅先成功啊？好靚啊！我想我仲有同腳推啊，試下車。影唔到啊！53係唔得，你條咩橋啊？但係同咩台條咩橋啊？得啊！你條咩橋？係我嗰條條汀九橋啊，呢啲咪面嘅，咪面嘅。開貨櫃，啊？咪邊間啊？你好似坐600 M 咧，863嘅。係咯，我咪坐600 M 嘅有一次，跟住600 M 嗰個車半燈籠嚟嘅，平到啊！啲貨櫃真係啲貨櫃好煩，好嘈嗰啲貨櫃。呢啲貨櫃應該係去嗰啲元朗嗰啲啊。貨櫃碼頭。我知屯門嗰個叫咩內河碼頭。係啊，喺入龍鼓灘。話得車嘅，黐線。因為呢個灣唔係三線好車，我有聽過 BM 都喺度叫。係啊，我咪自己揸。得你陣咁。係啊，得你陣又係咁。哇！點解626 M 先可以開呢啲車嘅？男一搭鏟字鬼。我驚佢反車個貨櫃。我細個見到啲貨櫃好驚㗎。你驚嘢又驚氣，有個喂，唔好講啦，我驚呢個咩？死你得日咁嘅細膽冇辦法，嘅缺點我怕。佢咪記我咯，個洞喺度俾佢記。冇人係咁樣。啊，仲有驚班人冇怨我。仲有驚牛屎冇啦，梗係。仲有咩橋？我即係以前有個新聞係講城巴有考慮裝成日星馬大橋啊！即係後尾係攞嚟有喺東，我有睇過嗰個新聞嘅，喂，呢條星馬大橋啊！係攞架56嘅 MLC 嚟做㗎嘛，我又唔記得咗。唔係5607啊係，5668。總之56定83嚟㗎㗎，冇人知。8321啊，細個都唔係咪8321啊嗰架？應該係。之前嗰個咩個新聞係連成一線啊，係啊，所以應該係佢嚟嘅，咁出名連成。真7054。如果8322裝嗰架啲司機都炸咗架車佢嘅真係。7054。佢攞32分鐘嚟到。係啊，所以佢黐線。唔怪之有啲魔馬咁嘅。頂上啦，要鏟到去啊嘛！之前你記唔記得嗰個我上次咧係296 D 啊？啲價啊？新車。我上次咧喺貪嗰架門口咪有有廁所。有個直巴嘅，係嘅，35分鐘去玩晒。邊度啊？你拍到邊度去銅鑼灣？Times Square。Times Square 去銅鑼灣。Times Square去到新南灣，差唔多啫。35分鐘。又好似有啲快過 taxi。平嘅真係。taxi 奶。我 Odyssey 啊。你個司機鏟落去。Odyssey 係靚車嚟㗎。有時未嚟，因為我唔記得開㗎。翻工嘅時候，因為我一日同你行山，要黐線，係咪係野豬攞個紅膠袋？好啊！你要帶你唔好為咗車，但係幾個紅膠袋買香蕉啫。呢263架白車嘅。係啊，要生好快㗎嘛！我成日搭呢啲人知。嗰啲屯門出嚟嗰啲咧，數263去到城隧轉翻成城市，最真係得你震，都幫唔都係震啊！愛打。飛機都唔得打喎。我自己揸係平彎嘅。係喎，安全嘅，踩剎我想車就係對唔好咗。或者會特登反車睇情況。咦，可以行過屯門公路係嘛？呢
鐵路街，呢唔係喎，行人路嚟嘅喎。覺得唔係咯。喺 Google 呢個我哋行53，你行呢度。查下先。人行53好大喎。成班啲波，成班啲車咧，成班波嚟。成包，附近有冇包㗎？自己都未，即係有時你卡佢哋。啲玻璃好容易爆嘅成包。全部路轉車站。巴士停呢度㗎嘛，啲人可以喺度落車搭緊架巴士，就平啲㗎。我哋唔使落車，死火嚟嘅，我撐九龍，有啲落雨喎呢度。我殺九龍得，我殺九龍線，好意思嘅九龍嘅支持者，我依然喺殺九龍。加上3、4支持者。咁另外有隊啲人咧等呢架巴士我用呢個上車咯，靚車，有排1少嘛，好多㗎，嗰個嚟咩？嚟到啦，你搭過呢間坐過晒屯門先紅橋嘅，免費嘅，因為轉車。真㗎？係啊，轉免費。 10分鐘先攞得好快。所以我咪會。而家到站得到㗎啦。入車嗰機場我係，讓你啦已經。我係絕對呢度有隻船㗎，有兩隻絕對船唔會假船嚟唔會㗎。唔會。呢個係航海學校嚟㗎，啲人去學揸船嘅去呢度。插人㗎啦，人上車頂，哎呀電死啊，插死啊！掃管笏，屎忽。爬山，唉驚，見到5馬3都驚。我係從你搭嗰度上，我咪坐，我咪就係坐一次坐半程。你就係坐半程，因為你驚啊。坐新條都好似都唔知。係嘅，唔係啊，最免費啊嘛。因為你搭任何咩車都好，算 A30幾，即係當你呢程車轉翻呢度，你咪免費咯 A34。我係要爬一頭。嗱，呢度有隻船㗎，頂，哇！白牌。陣間要見呢隻船，假船。我細個成日去紅橋，叫嗰隻我細個成日去船華東㗎。隻假船嚟㗎，我就係嗰個，喺個海邊咧，喺個河邊嘅，咩啲假船啊？即係我咪行呢條橋嗰陣時，呢條橋我去搭 A33，唔係呢度 A33喺呢度，我咪行嗰條一路行過嚟。呢個係會以來先會跑。嗰條路好靚嘅，嗰啲又係嗰啲 IG 上面嗰啲聖地。咩聖地啊？呢度落車先攞啊！唔係嗰度好恐怖嘅，佢有個廟啊，會嚇到喎。你已經係先嚟。唔係啊，我上次係落狗屎啊！A33，A33咪就係呢度，行呢度。係啊，所以我中意 A33原因就係32個站，我依啊唔係睇錯咗，鐵巴嚟㗎嘛。哦 MMC 臭狗頭，你話歐四？咦唔係喎，係咪河馬嚟啊？唔係紅馬。哦，唔係。特件小騎啊！如果唔係用復古或者呢個 FX。啱晒265B 係 one ，M FX。FX 正常，我影過966 P 咯。
不如食咗個聲嘅。煮啲肉都 OK。人都可以喎。你有冇諗過大個諗住同邊個住？諗住同你個女住一定自己即係獨居啊？你獨居長者嚟啫。我唔知。有啲與時並進嘅，但係順應自然。諗住同家人住啊？係唔係？你係咪諗住同家人住？哎呀，羊水管嚟啫。咪話咯。條水管咁長嘅？我都唔知。你小學冇上堂咩？咩啊？東江水。喺東江水度出嚟嘅啲水。我唔知行條公路勁啲水，行條公路。仲勁過架960喎。我唔知係咪啊？係應該係。因為同本書嗰個圖似咧。應該你去到虎地嗰度望下，睇下會唔會係真係因為連緊都會唔會？虎地。因為嗰度望到深圳嘅應該係。哦。正常嚟講，除非大啊。天水係啊，濕地嗰度。天水圍有個位係真係可以播到深圳嘅 WiFi。我睇到嚇。哦，我都睇到。係啊，濕地公園嗰度，我就嗰條深圳。深圳啊，睇到。同埋你話，同埋你流浮山最多嗰個流浮山係咪要嗰個？唔使，咁佢自己買唔使。流浮山有咩搞啊？流浮山？做海鮮啊，同埋 K 5站，同埋有咩啊？有小巴有巴士，係咪差唔多啊？有歐啤咩咩？嗰個豆啫。我買呢個站都未。 K 5站啊！係啊。攞其他車落去啊！ K53我平時。係好多人落車嘅。送呢度就哇，成冇人咯。哇！呢個係其實話，呢個。沙頭角有咩搞？西龍角而家唔知係咪使用嗰陣時，唉，我可以入嚟，因為我可以跟我媽入嚟。點解？我媽我唔記得咗，因為以前佢帶我入去咯，我記得。我淨望住個 ATV 擺咗喺度，搞咩？你喺沙頭角度？但係佢喺都唔坐收垃機咯，佢要坐5K 小灣嗰陣。你阿媽係作對啊！唔好咳！我哋一齊咩？唔係，我唔需要咳，我驚啲車會發生。你知唔知邊個玻璃好恐怖嘅？成日飛得出去。唔係，會咁大個玻璃好恐怖㗎。係咪呢度啊？嗰啲 CD。唔係啊，唔係。哇！踢晒啲車啊！我架車。真係幾恐怖嘅。哎呀！哇！花膠？係咯。我打緊機啫，人哋。唔係花膠嚟㗎，打機啊！膠嚟㗎。咁樣啫喎。膠嚟㗎。係你話膠啊！臭膠啊！你有私人地啲廣告。意思啊！係膠仲咁樣影啦，要咁樣影，一個咯，依家睇人影啊！呢個 B 有冇燈嘅？唔知喎。九巴部車冇燈。河馬 S1咯 AAS AAS 冇 ADAS 我唔知喎。 AU 啊！好似有 A。唉，大帽山啫。大帽山啊！哦。黑咗。哦，咁大帽山好大霧，如果冇霧燈就死得。Mr Bean 嗰架車啊Mr Bean 同埋成日啲嘢。我講之前咩學校旅行你有冇去過？小學。好行真。小學。係好行真。去邊啊？我唔知啊。去元朗文老師。去元朗。一上到街市嗰度。去元朗文老師。去運油市。呢度喺度落。去元朗文老師嗰啲，你記得啊？我記得冇。我淨係記得我同我行山行西貢，唔係我先嚟。
我笑你啱入佢點樣放架車上嚟㗎？你點樣放架車上嚟㗎？聽唔到。我放架車上嚟嘅。呢個問題係好 good 呢個問題。係咯，放唔放你放拍，跟住有聲叫。係翻大陸過啦。我係咁笑就係呢個原因。B3X 嗰啲哇係啊係啊。 ，BB 車唔收我趕住落車大鑊。嗱，佢哋唔興翻行李架。B3X 全部碌車㗎。佢哋唔興翻行李架嘅，即係俾一個地路就算㗎。係啊。跟住咧個篋咧冧咗咧，又鬧佢司機得得衰。唔係 B3X 嗰啲綠兒仔嚟㗎喎。其實咧有公司係開咗嗰啲直升巴，好似行李巴。係有下一站係虹橋。間都係。 The next stop is Thank you。啱啊，可以收口岸。去黃江啊，仲話哦，不過都係去南站。不如冇翻最好。唔係，呢度已經走晒係咪好？好苦地咧。未，好似下兩個站咁樣。哦，係咪去做 A34？有啲乜嘢？應該係做 A34嗰架。哇！今日全全 B 版啊！恒記全部 B 版。A43又係 B 版。673篇咪2.5T 啦喎。哇！好大鑊喎！大佬，一嚟到呢度咧，呢度有啲傷心嘅事。死啦！你仲換啊？咩啊？我都有呢度大版啊，係啊！我都有。我阿婆啊，我係職工人嚟嘅。我阿我嘅太婆我太婆喺醫院啦。哇！唔係走咗。幾時嘅事咧？小學我哋6月最尾一個禮拜嗰時，我就去咗屯門醫院。我哋即刻幫我阿媽睇下屯門醫院最快有咩先可以翻到西灣。952唔係凌晨啊！佢 N6轉 N962翻到嚟，所以真係區域慢慢兜，慢慢去深井，真係區域。係聞啲過期燒鵝，你唔好再呢個死人哋開。苦地啊！深圳咧，深圳好似喺嗰邊咁嘅，向住呢邊行。咁講起西鐵咧，好似有啲喺度學嗰啲，呢度呢個西鐵喺度學嗰啲外國嘅地鐵，嗰啲網啦，學外國嗰啲地鐵啊，即係好似嗰個嗰啲蓋啊，呢個蓋吸落去嗰啲，好好笑，所以佢係點樣掹架車上嚟？好恐怖嘅啫。哇！我去廁所啊！佢話嗱，你嗰條輕鐵咧成係啦，我個行程係編咗幾點啊12.3啊嘛。10分鐘啊！偏咗12.3度咯，去12.7開啦。追唔追到前車？你又唔追唔追到？做咩？佢行到幾點啊？前一班啦，半個鐘前，即係35分。I don't know。你睇下我哋幾點？即係睇下追唔追到前面，唔係我哋可以好耐啲事。OK。再早少少。我贊成你嘅意見。之後去嗰個銅鑼灣嗰邊。射三。B2咯。B2。你細個中唔中意嚟機㗎？我細個好中意喺度咁
係啊，我中意喺度掘幾土咧。嗰啲老咩樹咧？嗰啲叫即係呢啲啊，嗰啲隻啊，嗰啲叫咩樹啊？倉鼠，唔係當地鼠。係啊， The next stop is 上學經610，上學經6A 請緊握扶手，上學經610。 Close the handrail。到好34啊，34。去大興杜山12分鐘啊！翻學，喂啊，好慢！喂，前車誒咁慢嘅點去？ ，Good afternoon，瀝源你啊靚6哇哇！ 615有高卡嘅咩？我唔知喎，係兩唔偏，唔想搭610啫。 614好慢㗎614，因為有車但係唔疏啦。車河啲字咧橫嘅。我好似玩開咩西玩過呢度。我講啲細個呢個學校旅行咧，有啲係啊，好作為添。咁樣，睇下做咩？有嗰度邊大眼水，我都喺跳館入邊啦，點解仲要行啲大眼水翻嚟？我琴日將富豪扯高住，扯咩？扯到啊，風琴嘅扯到。跟你應該冇，嗰架車你應該冇。你咦？幫喂，第三期，你幫我架蛋啊？我冇俾你嗰架，蛋喎， 4元嚟嘅嗰架。我有4，我有單㗎。唔係係個 view point 新凳，不過我覺得夠大，唔係新凳，不過舊式，夠村係咯。我好中意。你俾我啊！咁你小學個學校，你有冇試過見過啲牛啊？即係嗰啲咩農莊嗰啲好乸臭咩事？唔該，等埋落緊嚟，唔該。啊！唔該晒，唔該晒。中屋村咁翻到你嗰個叫咩啊？坑尾嘛，李屋村、喺咩屋村嚟嘅？張屋村，佢個大係綠色嘅，金錢啊嘛，跟住有 T74縮短，去到唔知白石坳之後，同埋個白石坳啊，冚家村，好似真係個嗰啲冚家村嚟嘅。唔知。我哋已經去到呢度已經去到紅樹橋啦。差唔多啦，要放山野嶺嚟嘅，差唔多係。 10分鐘開喎。我哋做幾耐？我想睇下我哋幾耐啫。我哋應該落車之後有5分鐘。就走車。係啦。我唔係你睇下，你睇下先，你睇下先。 63。哇！呢度咁多籃球場咁走咩？ 63咩啊？的士啊！你做咩啫？又唔自己搭咩車？我都唔記得咗攰。有2個4分，誒得啦，講多次，落住車就5分鐘。有幾耐落車㗎？仲有4分鐘落車。咁快？係啊，準備有啦可以。哇！一個幾？哇！佢早咗成半個鐘。踢到咁啊！唔係你睇下前車，係洪水橋延伸路。就係一個站。前車到總站。洪水橋天生 road。應該係啦，正。啊唔係，早20幾分鐘。下一站是洪水橋延新路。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呢條車應該要過請個幾鐘。緊握扶手。係個幾76分鐘，77。慈善基金。企個頭嘅咧。洪水橋公廁嘅浴室。公廁保健室。係啊。我唔係，我最唔憤氣小學嗰個咧就係咧呃魚糧啊！咩魚咧？呃魚糧啊！最唔憤氣嗰個，呃錢啊！咩嚟㗎？買魚糧去餵魚啊嘛！冇印象。最唔憤氣嘅，即係咧有個魚池喺嗰度咁嚟㗎嘛！哦，係呃錢黐晒翻嚟之後，呃魚糧喺度，會係會。又唔係我話要下一養站係洪水橋洪福村總站。真爽！The
The next stop is Hong Shui Q. Hong 好開心啊！呢場下一站是洪水橋洪福村高單總站，高單，請緊握扶手。你我要 Please hold the 960P， handrail。仲有請握扶手。咦？尾班車你唔睇到我哋？睇埋960P 尾班車喎，真係開車嘅。我都係坐 D 啊，唔係呢個車真係開銅鑼灣而家，真嘅，真係而家開緊。你睇真係跳落去。啊，有嘢，啱係啊，佢真係開嘅，我記得係。我關咩事先嗰啲啊？喺嗰度，係咪？哎呀，仲有一架喎，你哋兩個都係 UBX，哇！呢個總站咁正嘅，係咯，完全唔知不過好靚喎，我冇嚟過。好靚喎！青松山村啦，呢啲係咪？譬如青松山咁樣㗎，咩？嗰種站啊，空氣市嗰青松山村啊，係實際個站咁樣嘅啫。有10年影白，哇！好靚喎呢個站，呢個站好靚嘅真係。佢係計天水圍站嗰種歐式。唔該。好有禮貌。We have now arrived at Hong Shui Q. Hong Fu Estate. All passengers, please allow here. Thank you for traveling on our route number 53A. 各位乘客，本班車已經抵達洪水橋。唔該晒。